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肥仔輝。咁今日同大家講黃大仙靈籤第16籤。第16籤係中吉籤嚟嘅。咁佢講咩呢？就講黃叔遇水鏡啊。咁4句籤文就咁講嘅：天邊鴉背夕陽回，籠外兒童跨蜀來。羌笛頻吹聲切耳，短長腔調落何哉？咁佢講緊邊個呢？黃叔就梗係講緊劉皇叔啦，即係我哋《三國演義》裏邊嘅劉備。咁佢幾時見到有個兒童跨蜀來，即係見到有個騎住牛嘅細路仔同佢講嘢呢？就係咩呢？就係佢失敗咗之後，有一段時間新野就去咗揾劉表啦，佢嘅表叔啦。咁但係呢，佢其中一個將軍叫蔡武，蔡武呢就設宴想殺咗劉備。咁跟住咧，就有人通水俾佢喎。有人通水俾佢嘅時候咧，佢走，就借尿遁嘅，就席間咧就去廁所咗。哎呀，我肚痛啊，要去廁所啊，類似咁樣啦。咁跟住走，然之後咧就騎住佢當時一隻黑色嘅馬，黑色嘅馬叫的盧。的盧咧被譽為係我哋叫做累死主人嘅馬，即係現代嚟講，我哋叫湯豬燉啊，或者係黑住個主人啊，總之就係對主人唔好嘅啦。咁佢就一路跑嘅時候就話：唉，唔通的盧你真係要累死我咁樣講？點知大家都以為係一隻衰馬嘅時候呢，即係的盧突然間發起神性上嚟，跳過咗條好長嘅江啊，即係一條河跳過去，令到追兵冇辦法追到劉皇叔，反而呢，就因為一隻的盧咧救翻劉皇叔一命。而及後呢，佢喺度行嘅時候呢，就有個細路就同佢講：啊，劉皇叔你好啊，咁樣講。咁啊，劉備就話啦：點解你會識我嘅？咁啊，嗰個細路就話：因為我先生咧，即係我屋企嘅主人咧，成日都講起劉皇叔，你形容你個樣嘅，所以我咪識你咯。咁啊，咁快啲帶我去見你先生啦，咁樣講。咁我一路行，原來嗰個先生係邊個咧？佢終於見到嗰個人，原來嗰個人咧就係水鏡啊，黃叔遇水鏡啊嘛。水鏡係邊個？就係司馬徵。水鏡先生，譬如係當代咧觀人於微、睇人最叻嘅人嚟嘅。咁佢就講咗劉皇叔你有啲咩問題？原來呢個問題就出嚟喺管理上面。如果唔係，點解你空有關羽、張飛、趙雲都冇辦法可以打到天下，反而會一路輸咁樣走爛落嚟呢？原來就冇管理學上嘅人才，所以就話啦：臥龍鳳雛，即係諸葛亮同龐統得一者就可安天下啊嘛。咁當然啦，劉備啊，梗係好想喺嗰度揾啦，就知道佢喺襄陽。咁但係當刻咧，就有一個人咧，先去揾劉備去揾司馬徵飲茶。嗰個就係佢哋咩啊？叫單福啊，即係我哋所講嘅徐庶。徐庶已經係一個好叻嘅軍師，而呢個徐庶咧喺劉備揾到諸葛亮之前咧，幫咗劉備好多。咁但係確後當然啦，佢俾曹操呃咗翻去鄉下就照顧阿媽，咁所以就以後就幫唔到劉備啦。但係就算係咁咧，佢臨走之前咧，都翻去同劉備講：你要揾諸葛亮。咁你問呢支籤講咁耐古仔係咩呢？咪即係逢凶化吉嘅古仔咯。一開始係就死噶啦，可能我話的盧累死佢，就嚟俾人刺殺咯，完全搞唔掂。但係咩啊？但係問題就係佢等一等下，咁又過咗一關咯，又遇到一啲人幫佢咯，管理學上面人才又做到咯。所以呢支籤呢，其實係一支好好嘅籤嚟嘅。當然你要自己努力啦，但係要留意喎，劉備個仔係劉禪喎，所以如果你係諗住揾下一代傳人嘅時候，咁你就要小心啲啦。OK， 呢支籤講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傾過。如果幫到手嘅 ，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呢個頻道。Thank you，拜拜。